OK，好，今日再拍一次 mail day，因為咧近排買咗好多嘢，咁好想同大家分享下啦。咁有啲咧會係我哋嘅 Seal Collection，有啲就會係我哋嘅 Raw 卡啦，唔使講。呢個原綠沙到綠咬烈沙呢一個黑白 BW5嘅系列超靚，又係信和咧尋寶尋翻嚟，我真係覺得呢個 condition 卡呢個價錢真係冇得頂。我好似10蚊張買嘅，跟住就到呢兩張啦。呢兩張就係又係我好中意嘅盧卡利奧。雖然咧佢就冇嗰啲 swirl 啦，即係嗰啲船啦，但係都係一張好中意嘅卡，同埋我揾咗好耐啦，即係靚 condition，即係B 減以上嗰啲咧都好貴，但係呢一張我就好似百零蚊拍翻嚟超靚。呢一張我好想要一張 P10，其實兩張都想要，但係尤其呢一張 EX 系列咧，細 EX 系列咧，我係超級中意。留言話我知有冇人都係好中意盧卡利奧或者呢啲 EX 卡。即係舊版啊，講緊零幾年嗰種，你見到咧，佢係05年，超級經典。好，跟住我哋入戲肉，講一講我哋今日呢一度同埋呢一度。首先講咗美版嘢先啦，其實我就一向都冇買美版嘅 Pokemon 嘅，因為我覺得偏貴同埋就爆起上嚟就冇乜，即係冇保底嘛，因為佢美版嘅卡包。但係今次咧，佢呢一個 UPC 咧，我真係覺得超級正。封面就係 Mega 噴火龍啦 ，X 嘅，跟住咧呢個藍色襯金色呢個盒真係好靚。跟住再望下，哎呀跌咗嘢。好 ，anyway 小事，晏啲再整。咁你見到咧，裡面係包含啲咩咧？呢一個 UPC，咁佢 total 就有18包卡。咁佢有新嘅 Mega 系列啦，去到 Journey Together， 即係我哋日版嘅 SV9，跟住火箭兵團。9A 同埋10咧，佢都係包含喺裏面嘅。咁佢有個應該係呢個 UPC 限定嘅設計啦。呢個卡套、呢個卡墊同埋呢個卡盒，跟住佢仲有 con 同埋色仔咁啊，貨你啲人打 dead 用啦。最重點咧就係佢有呢一張 promo X 噴嘅 promo 啦，同埋花舞鳥 EX Shinji Kana 畫嗰個畫嘅啊，呢度有張大圖。超靚！你見美版嗰個卡圖咧，佢係用日文字嘅，即係佢出招 Inferno X， 超靚！我呢一盒會儲一段時間，可能嚟緊會買個 display case 咁樣裝好佢啦，等佢唔好撞爛又剩。不過我都會擺倉底㗎啦，呢啲嘢遲下先攞翻出嚟啦。好，跟住另一樣嘢好想同大家 share 咧。就係我抽到喺 Pokemon Center 抽到禮盒，ta da！哎呀，喐到腳㗎，稍等下，終於到我抽中嘢啦！咁係呢個東北禮盒啦，擺喺邊先，超級靚！呢個盒，我仲特登咧，因為我福岡唯獨福岡抽唔到，我其實廣島嗰一盒咧，鯉魚王嗰盒咧都抽到嘅，咁就未到啦。咁我咧就自己買埋福岡，咁啊3套24年推出嘅，唔係25年推出嘅 Pokemon Center set 咧，我就儲齊晒啦。咁福岡我就唔會儲原箱啦，因為自己抽唔到原價，咁我都唔係好想炒價買，咁我就買咗個原盒。可能嚟緊會，因為我最中意3張裏面咧，最中意係福岡嗰張，有少少想買張 P10， 直接買張 P10， 費事自己揀啦。因為咧好多人都講佢今次呢一盒裏面咧嗰張 promo 卡，
佢個擺位好棘㗎。咁變相咧，啲卡嗰啲 quality 咧，全部都好差，好難去鑑定到10分啊。咁就我就未必會搏啦，咁但係我會裝起佢 keep 咯。你見咧，其實佢啲張 promo 卡，跟住佢嗰個呢個係咩啊？東北嗰個飛仔獸，哇！成個畫係好靚，睇翻先，超多隻比卡超。OK 喎，真係幾靚喎！好，呢一盒咧，我仲喺淘寶咧買咗個 display case 啊，裝好佢，睇下一個透明嘅亞加力，睇下先點樣開呢？啊，係頂頂，遲下再抹啦，咁啊擺好佢先。嘿，超級靚，好靚仔，冇得輸啦咁樣買到個盒啦。遲下我廣島嗰一盒到咗，我都會咁樣擺噶啦。咁我儲翻3、5、7年啦，睇下佢可以升值到幾多。咁但係我都會 collection 為先啲，因為始終原價入手就冇乜負擔。好，最後一樣嘢我想介紹嘅今日就係睇下呢個 bumper guard。咁佢係 Dragon Scale 呢個牌子出嘅 Dragon Scale Supply。咁佢就網上佢就出咗好多色啦。咁我都留意咗一陣，我其實 compare 過同 Graded Guard 咧，咁佢呢個牌子平少少，同埋佢嗰啲色咧啱我多少少，因為佢冇咁閃靈靈啊。咁我買咗我其中2個咧已經開咗，同埋笠咗上個殼 PSA 度啦。咁你見到呢一隻色超級襯，好鬼正，我好中意呢張卡，因為咧，就我同我女朋友咯，跟住同埋小朋友咁樣，好正。你睇下呢個漸變色，佢做一個磨砂嘅處理咧，令到佢成件事咧好，我中意磨砂嘅感覺多過閃靈靈嘅感覺咯。因為閃靈靈已經喺張卡度啦嘛，我覺得如果因為 Graded Guard 咧，佢出嗰啲系列咧，佢出嗰啲顏色啊、質感啊，全部都好似搶咗張卡嘅 focus。咁我就會比較中意佢呢個 Dragon Scale 做嘅磨砂處理，好正。跟住再睇埋呢張，呢一個藍色嘅係好正啦。嗱，如果近睇咧，睇下 zoom 唔 zoom 到先 ，focus 唔 focus 到。Anyway， 佢呢度咧有個 Dragon Scale 嘅字嘅，超靚。呢個藍色都唔錯嘅，個漸變深藍去到淺藍色、寶藍色啦，我叫。咁啊咁啱襯到我呢一張竹蘭嘅 Roserade， 超靚。呢一張我自己鑑嘅，我好中意呢張卡，同埋呢個畫師。但係咧，我原本試咧，我係試落呢一張卡，呢一張又係我最近入手嘅一張好正嘅Trainer 加 Pokemon 嘅卡，小霞同埋寶石海星。我喺啱啱 Grade 10 trade 咗翻嚟 ，show out Pika Buds， 多謝你同我 trade， 超級正。哇！你睇下閃靈靈，有 feel。平埋一邊先呢張。跟住咧，其實我為咗我自己鑑嘅，仲有2張卡咧，我特登買咗呢2個色。係啦，你見到咧，佢一個叫 Twilight， 一個叫 Midnight， 跟住同埋咧，我今次買咧，佢送咗個另一隻款 Sandstorm 俾我。咁我呢個可能會配下其他嘢啦，遲下再影出嚟俾大家睇。但我今日想開咗呢2個先，因為咧我構想咗2張卡襯佢嘅 ，which 嗰2張卡係我自己鑑噶啦。稍等一陣，開咗出嚟先，同埋 show 埋俾大家睇。其實佢擺上去咧係超級簡單。好，我準備咗邊2張卡咧？就係連號嚟嘅，見唔見到啊？0、40同埋41。
40係黑龍，41就當然係白龍啦，自己鑑10分。show 翻 PTCG Hub，佢幫我揾翻嚟嘅呢兩張 Quality Raw 卡，跟住咧我再送咗去俾人做鑑定，翻嚟10分，超靚仔。咁我事不宜遲，我即刻將佢拆咗個保護套先，跟住咧再將佢放入去個 Grader Guard 啦。我咧嗰陣時見到呢一個套咧，我就覺得哇！如果我可以，因為係黑白色啊嘛，如果我可以上下調轉咁擺，應該好過癮喎。慢慢笠落去，佢又唔怕嘅，因為佢呢個膠咧，佢好韌嘅，即係佢唔會話一拉就已經鬆，拉大力少少就鬆。跟住咧咁樣笠咗上去之後咧，我哋就拍翻邊邊，直到佢對齊就可以啦。咁啊，4個邊都對齊先。哇！我真係覺得唔錯，呢個黑白色好有質感。咁你見咧，其實冇乜難度嘅，裝呢一個 Grader Guard，唔係呢個 Drain Scale 嘅 bumper。最初我都擔心會唔會好難套落去，好難 fit 落去，但係 OK 喎。睇下先掹實未啊？爭少少。稍等啊，等我套埋另一張入去先。套埋張白龍落去，咁我一對卡就 ready 啦。我近排咧有留意埋另一個叫 Phantom Display 嘅牌子，佢哋出埋咧亞加力膠嘅 case 去套住張 PS40，我覺得哇都好正。不過咧嗰嚿嘢好似好大嚿，等我再考慮下先。如果真係買咗咧，就一定會拍片 show 俾大家睇啦。塔塔冚好型喎，同我想像嘅好正，一模一樣。咁我咧就可以做到嗱，呢個掹個邊咧掹翻貼少少先。咁講多少少啦，呢個 Drain Scale 咧就要喺美國咧嗰邊買翻嚟，咁就我自己就集運翻嚟嘅，咁就少少時間啦，咁佢寄過嚟嘅時候。但係咧，如果你有興趣買呢啲咁嘅 guard 咧，Grader Guard 我知香港咧係有鋪頭做代理嘅，咁就香港好簡單就可以門市買到噶啦，咁就應該係唔使100蚊一個咯。咁我覺得又唔係真係好貴件事，同埋都幾靚嘅，真心。再嚟個唔知點解呢個難啲要套落去，唔通我上下調轉係唔得嘅？唔俾我咁做。Anyway，大概係咁啦。有冇型先？我覺得咁樣擺好有型喎，都有 feel 㗎。等我執靚仔，跟住再幫我哋影張相先。
咁今日大概就係咁多啦，share 住咁多先。咁如果有興趣咧，就可以去佢哋官網度試下買呢個 Giants 嘅。我見香港咧未有好多人買，同埋未有鋪頭可以代理嘅。咁有興趣嘅自己買啦。佢仲有好多色嘅，我應該之後都會再買多啲襯下我啲卡，好正。好，今日係咁多，咁下集再同大家分享更加多嘅嘢。好啦，我哋卡比高，鍾意嘅 like 同埋 subscribe 係咁多先，拜拜。